廣東歌站嘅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Mirror 嘅 Tiger。嚟啦喂！嗰陣時咧就有啲興趣班咁樣嘢啦，跟住然後就我去咗玩跆拳道先嘅。咁點知咧玩咗一排跆拳道咧，你知跆拳道嗰套衫係就咁白色嘅啫嘛。但係咧我見到人哋隔離武術隊嗰啲咧，嗰套衫咧即係挑龍挑鳳好靚咁，我就同老豆講話，不如我轉隊去玩武術啦咁樣。跟住我就轉咗去玩武術啦，即係咁樣，所以我去咗玩武術啦咁樣樣。跟住打下就冇啊，就係教練。就一路練唔同嘅嘢，跟住然後就教練同我講話，其實你打籃球嘅暫時係即係你會打得好喎咁樣，跟住我就去咗練南拳咁樣。拉丁舞，拉丁舞好得意嘅。拉丁舞咧，其實我係somehow係我父母叫我都叫我唔喐嘅，但係去到後尾我就自己愛上咗跳拉丁舞咁樣。一開頭咧係其實我去接我個妹放學嘅啫，咁但係點知阿教練見到我咧，因為可能跳拉丁舞咧。男仔嘅數量係相對比較少啦，跟住然後就希望拉攏我去跳拉丁舞啦，跟住然後但係當初咧我係連拍子都唔識數嘅，我又覺得男仔跳拉丁舞唔係啊嘛，跟住然後我就好抗拒去上堂啦，跟住然後咧點知跳下到我去比賽有啲成績嘅時候，我就有個成功感啦，跟住我就從此我就即係越跳得耐我就越明白跳舞好玩嘅地方喺邊度。吉他其實我好細個已經開始即係中學啦，已經開始斷斷續續咁樣學，跟住然後冇，其實真係純粹吉他，我覺得好聽有型，所以就學吉他咯。老實講，其實我讀完中學係唔知自己想點嘅，即係我諗同好多學生畢咗業唔知做乜嘢，其實個情況係好類似。但係咁啱即係我屋企人見到有個電影學院招生，咁我就去咗叩門，即日叩門就面試咁樣樣，跟住然後都唔知咩嚟，即係表演係，即係我都冇接觸過啲戲劇嘅嘢嘅，由細到大都，跟住然後但係純粹覺得我同人講我讀電影好似好神秘好有型咁樣樣，跟住我就好啦，讀咗佢又真係收我，咁我就誤打誤撞咁就入咗去讀電影學院。直情我都唔知應該點揀啊，我都冇方向，亦都唔知可以點。嗰陣時我真係冇諗過呢個體育嗰方面，因為如果有諗住向體育方面發展，可能我中學已經揀咗 PE 呢一科，但我嗰陣時係冇揀到，我嗰陣時係讀中西史嘅。嗰陣時我讀中西史某程度上係鬥氣嘅，係啊，即係因為讀書又唔叻㗎嘛，揀科，揀兩科中西史啦，以為中西史有啲嘢佢話係關係㗎嘛，即係唔使背咁多，以為咁樣係唔使背咁多，但係點知都係背到瞓喺度。我覺得有啲咩契機令到我好想擁有自己嘅作品呢？係上年嘅 Mirror 演唱會啦，即係覺得其實都唔係都開咗幾次演唱會啦叫做，咁我覺得係時候要有一首真係屬於自己嘅作品，可以喺台上邊唱自己嘅歌，咁樣好似先至有嗰個意義咁樣樣。跟住呢個就係一個契機令到我好想有自己嘅作品啦。跟住呢一首歌我喺度講，好想有人知道。有呢個人想人聽首歌，我覺得係因為即係唔好話淨係知有呢個人啦，可能係知道個世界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嘅，即係你去鬧嘅時候，不妨先了解咗，你唔中意就可以唔聽，但起碼你了解咗先咁樣。我覺得我又唔係專登揾佢哋，只不過係真係我以前呢幾年認識到佢哋，即係好幸運，即係我生命中遇上咗呢啲人，呢個班底，跟住然後就一路傾就啱傾喎，咁一路傾，跟住就越嚟越熟啦。跟住然後到我有機會做歌嘅時候，我就咁佢哋又音樂人一個填詞人，咁點解就唔揾翻啲自己熟嘅人做呢？咁樣就係咁樣開始。
我覺得係㗎，即係細個以前做嘅所有嘢都係呢一刻嘅自己嘅一啲養分咯。即係我成日覺得你有啲咩興趣，有啲咩嗜好，你有啲咩習慣，你就會令到呢個人有啲咩特質，有呢種咁特別嘅感覺咁樣樣。所以我覺得可能我細個鍾意跳舞，我會跳拉丁舞。我跳拉丁舞我就會睇人跳拉丁舞，會聽跳拉丁舞嘅歌。跟住我鍾意彈吉他，我就會睇人彈吉他，我會聽好多吉他嘅歌。跟住慢慢到我長大咗，我真係俾我入到呢一行嘅時候，就呢啲嘢就係我過往我去學習我睇過嘅嘢，做過嘅嘢就會成為咗呢刻我嘅養分。咁所以我嘅作品就會有我呢啲養分溝埋一齊，再經過我去表現出嚟嘅嗰種感覺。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呢個就係每個人特別嘅地方咯。即係如果我淨係做一啲我自己冇乜感覺嘅嘢咧，可能冇嗰個特質嘅。但係如果我自己好中意嗰樣嘢，就會有啲唔同嘅火花咯。我相信。我而家諗翻當時講嘅嘢，點解會有下緣咧？可能佢哋會覺得呢班人唔得啦，覺得呢班人冇作品點會得咧？咁但係咁我咪冇作品啊，即係冇人睇啦，冇人睇啊，即係冇人氣，冇人氣啊，即係冇人知啦。OK，咁我就諗啦，冇作品俾你睇到，即係冇睇到啦。咁冇睇到，你又點解知我哋唔得咧？因為我首歌都係咁樣樣，所以我就係係啊，同埋嗰個其實都係一個幾大嘅突破嚟嘅。即係咁，我係真係少講嘢噶嘛，即係我講嘢真係唔叻噶嘛。咁但係要我當住咁多人嘅面前去講都頗長嘅一段稿啦，仲要係大導演坐晒喺下低咁樣樣，老細又坐咗喺下低咁樣樣，跟住我都會夠膽去講我想講嘅，咁我就覺得幾正啊咁樣樣。首先少咗人係啦，跟住然後因為我哋 from day one 開始，我哋已經係一班人，我哋就會好習慣一班人，會覺得嗰個係我哋嘅 comfort zone，我哋好有個保護網喺度。我哋12個人，大家都係大家嘅保護網。咁但係而家少咗人，甚或乎有幾首歌嘅時間，你都係自己一個人，你要負責嗰個表演呢，就會一定會有個壓力嘅。但係我覺得經過咗上年咁多場演唱會之後，大家都有所成長，所以希望今次都會順順利利啦。跟住然後會表演到啲咩？我覺得都係嗰句啦，大家想睇到嘅嘢都係會喺嗰度做啦。跟住都會有一啲跳舞嘅部分係啦，但係多少就再講。我會 keep 住我喜歡嘅元素去做唔同類型嘅歌，應該咁講，可能會貼切啲。廣東歌站嘅朋友大家好， Live the way I want 淨係小弟嘅最新單曲已經推出咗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去聽下，如果你冇興趣都可以聽下。Thank you。